大概我唔知有冇觀眾咧同我差唔多年紀啦，即係我諗廿零30歲呢啲年紀啦嘅男仔咧。今日以前即係我嘅成長環境，或者可能大家成長環境都冇嘅智能電話啦、電腦都冇啦。其實我 N 年前即係點講？我幾歲嘅時候，屋企有電腦，但部電腦係入到你當上網都會輕機，係要死機重新開機嗰啲咯。係就係咁渣，係啦，即係你當部電腦廢，你當佢廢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咧就會玩賽車 game 啦。咁但係啲賽車 game 同依家咁，梗係差幾廿皮啦。係啦，咁以前一定即係你係嗰啲男仔一定玩賽車 game 啦嚇，甚至乎女仔都會玩添，因為女仔你冇乜 game 玩啊嘛，咁你咪又係玩嗰啲 game 係啦。咁女仔都可能有嗰啲扮靚啊、咩煮嘢食嗰啲，唉求其啦唔知。咁我想講咧賽車 game，咁啊賽車 game 就鬥快啦、鬥第一名啦，類似呢啲咧。咁但係我以前玩嗰啲賽車 game 咧，大家知唔知我係點樣玩？咁當然啦，我都會玩，即係我都會係以第一做目標嘅。但係有時咧玩到悶咧，大家知唔知我會點樣玩？咁當時咧佢有啲，即係如果你電腦咪 WASD 咯，有啲如果係 Xbox 啊，或者有嗰啲我都唔知嗰啲咩 game，即係總之你當嗰啲玩，即係嗰啲即係先進真實少少嗰啲咧，或者有啲手遊嗰啲咧。佢會有個自動加速嘅，即係你唔使撳任何掣，佢自動幫你加速。咁你淨係控制左右啊、咩漂移啊呢啲咧，即係有啲遊戲啊嘛。我想講，我有時咧玩到厭，唔想玩第一嘅時候咧，我會係點樣咧？我會跟住條地線嚟到揸咯，即係我會刻意地揸慢，刻意地轉靚隻彎，刻意地跟啲地線嚟到行。因為我唔知，我覺得跟住啲地線行咧，就會有一種好舒服嘅感覺，即係我覺得，喂，我跟住啲地線嚟行，好過你哋嗰啲全部賽車嗰啲啊，即係全部爭第一嗰啲啊，甚至乎有啲賽道咧，可能佢有晒地線嘅，咁咧我會刻意地咧行正自己條線啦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因為 N 年前有隻 PSP 有隻唔知咩 game， 好似叫做咩 Rage Racer 定乜鬼嘢，唉唔記得咗。佢啲賽道咧，佢係以城市做一個，即係佢啲賽道有啲地線嘅，咁我會跟啲地線咯，係我會專登揸慢啲，唔係話以第一嚟做目標，真係係啦。咁所以呢個我就會發覺，我真係最近諗翻起，我其實即係甚至我玩孖寶兄弟賽車，我有啲我都會跟住啲位嚟行，即係唔係跟住啲位行，即係點講，即係仲要慢慢揸啦嚇，即係明明佢係爭第一嘅，但我就慢慢揸，用另外一個方法嚟好玩嗰隻 game。係啦，嗰啲賽車 game 都係啊，係啦，咁我就會最近諗翻起，喂，其實我可能我由細個開始咧，我都已經唔係賽車嗰類人啦，我都已經係玩呢啲，即係我 N 年前我都會玩嗰個類似咩的士模擬，因為的士模擬你唔係賽車嘛，你係咯，甚至乎我以前玩 GTA， 當時我未學車，你當都係中學雞，我玩 GTA 咧，即係跟紅綠燈啊，跟地線啊 ，GTA 巴士啊。都係咁樣揸，係啦，咁啊當時咧，我記得我上我嗰個同學屋企咁樣，跟住咧我就開個第一身搶架車 GTA 搶架車，咁啊跟晒紅綠燈，跟晒火位嚟到行，跟住個 friend 咁，即係我當時我屋企冇電腦，有冇電腦？部電腦渣咯，當時好似都未有電腦，咁我上到屋企，即係上人哋屋企玩。其實當時電腦都興起，不過窮㗎嘛。我屋企窮啊嘛，咁咪去人哋屋企玩啦。不過佢屋企又有兩部電腦，係啦。咁佢問我喂，即係佢就打 FIFA， 跟住佢有另外一部電腦打 FIFA， 我嗰部玩 GTA 啦。咁佢話喂，你咁樣揸有咩意思？我話幾好玩咁樣，係啦。咁所以就由細到大咧，就見到我呢個人咧，都係可能都係中意比較慢慢揸，唔中意玩賽車。即係好似我玩 Euro Truck。我唔會玩嗰啲咩F1啊，嗰啲賽車啊嗰啲，我玩唔掂。我玩過，我覺得好難玩啊。即係就算你叫玩 F1 咧，我可能咧我都係定住個油門，慢慢跟住啲火位嚟到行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咁樣好玩啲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所以就即係總結嚟講都係，可能我由細到大，可能已經。我個人可能都已經係偏向呢一邊咯，唔係偏向嗰一邊咯。即係就算大家都係中意揸車都好，即係有啲人中意玩大車，有啲人中意玩細車咁嘛。好啦，係咁多。
好，我哋到最尾就講多少少啦。我見網上咧有人玩 OMSI 2嘅，我見佢哋真係揸程車喎，揸成粒鐘喎，心諗唔悶嘅咩？係即係我咧，我都有玩過 OMSI 2，但係唔係香港地圖啦，係用佢入邊嘅地圖載客咁樣啦。喂，其實好悶啫，你逐個站咁樣停，跟住開門，咁你可能有啲咁你翻工你都係咁樣嘅啫。嗱咁啊唔同，你打機同現實兩回事嚟啊嘛。首先啦，現實我係有錢收嘅先，咁啊第二喂。咁打機咁你好啊，咁我打機我亂嚟都得啦，你現實冇得亂嚟啊，咁係嘅，你打機你亂嚟，你撳個掣重新開始嘅。咁呢個係啦，只不過我想講咧，不過其實好悶啫，我覺得係如果喺遊戲嗰度打，我覺得我上兩個站我頂唔緊，係啦，咁當然啦，有啲人話咁你玩佢嘅地圖啊嘛，你唔係玩香港地圖啊嘛，都唔係，就算你叫我喂你整劑424或者你290咁樣，你全程咁樣揸轉，哇！我當你290A 咁樣，哇！你喺彩明嗰度，你搞一粒鐘都未上到農場道喎，隨時你喺 OMSI 2嗰度，佢嗰啲燈位未必夾過噶嘛，咁你逐個站上站停咁樣又開閘。你變咗好似逼嗰啲咩機械勞動、重複勞動，變咗有啲呢啲 feel 咯。咁我就會覺得，喂，其實好玩咩？即係如果係咁嘅，咁，不如你現實你考個牌，你現實你揸翻一頭半個月乜都夠啊。係咯，即係唔係話你，即係唔係叫你揸頭半個月咁？你與其喺遊戲揸，咁點解唔現實揸？係咯，咁就係咁多咯，係啦，咁啊，你問我現實揸同遊戲揸有咩分別？現實就我唔講嗰啲咩風險嗰啲先啦，咁現實揸係爽啲嘅，現實揸你遊戲揸嗰啲重複都係嗰幾味啊嘛，咁但係你現實就千變萬化啲咯，咁但係其實往往揸車千變萬化都唔係一樣好嘅嘢，係啦，咁啊係咁多，即係你千變萬化你咪要更加專心，你更加要去留意住啲動態咯。好啦，係咁多。